跟住我哋就係教你，如果你愛 pay payment 俾你嘅11嘅話，要找喺邊度？你就要找嚟 account payable，account payable 嘅 pay bills，account payable 嘅 pay bills 呢度就係放你11嘅，你有俾到 payment 俾你嘅11，先找嚟 account payable pay bills，再撳 add，撳咗 add 咗之後，11呢邊咧，你就揾翻你嘅11名。揾你嘅11名咗之後，等我比如我打呢個係 Central Enterprise，之後就係 payment 版你用咩嚟 payment 一樣噶啦，你可以自由揀你係邊一個 bank 或者係 cash bank 或者 CMB bank，日期就係佢一定會跟日噶啦。之後就係呢個 bank charge，睇你嗰邊有冇入到 bank charge，然之後呢個 reference number 一樣嘅，報翻你嗰個利息嘅號碼。之後 description 係 payment for account 嘅係啱嘅，之後就係 payment 呢個就係你入咗幾多，攞呢邊你嘅11，不過比如講我呢度入咗1000蚊，payment 呢度我入咗1000，我就係要我就要走嚟下面嘅 off 度，我就要用嗰個1000蚊嚟 knock off 我之前俾咗嘅11嘅幾宗單，係 bills 嘅單。入咗之後，你就可以咁 set 上嚟，咁代表而家咧你呢個 pay bills 係已經做咗 knock off，係已經 pay 咗，即係話呢一個係已經 pay 咗。當然你唔係 knock off 你都得嘅，你可以等到之後再 knock off，或者呢度你 pay 晒全部都得 ，pay 晒全部就撳呢個 pay all。如果你係有全部 pay 晒嘅話啦，你就呢度撳 pay all 都得嘅，就 pay all 呢度。之後再撳 save 就得啦。OK。